大家好，我係 Mike，我係呢個晉城地產青山公路分行嘅。今日帶大家睇嘅係黃金海灣1A 座嘅低層 B 室，417尺嘅兩房。我哋睇個景觀先。好，咁個鏡頭一見呢，其實就係呢個遠距離嘅機場海景啦。咁就一路行出去呢，就係我哋個黃金泳灘嚟嘅。咁我哋開個廣角鏡，會見到呢，其實呢，遠距離連我哋屯門碼頭嗰邊呢都望到嘅。咁左手邊呢就會望翻我哋啦，青山公路傳統豪宅呢，呢個春和海景別墅嘅。咁再遠啲就黃金海岸啦。咁就其實單位比較低層啊。咁我哋喺個露台度行翻入去先。OK， 露台呢都係3件口組合式露台啦，所以嗰啲冷氣機維修入口唔使擔心㗎啦。四正正嘅，咁一入到嚟呢，望翻大門位置先。大門一入，咁全部都有個原裝個鞋櫃位㗎啦。咁跟住浴室啦，咁新速速嘅，啱收樓啦，執收都仲做緊。咁去到一個細細地嘅開放式廚房啦，咁但係都有3個爐頭喎。值得留意呢，就開放式廚房都做到明火煮食嘅呢度。OK， 睇埋。咁睡房歸兩邊嘅。OK。廳房同向啦，全部都係望翻黃金泳灘嘅海景㗎啦。咁原裝呢都會有個衣櫃位嘅。一間房，睇埋拉屎嗰間房先。呢間稍為細少少嘅，咁但係呢，你目測啦，可能樓底高啦，窗亦都夠大啦，擺完雙人床呢，衣櫃都冇問題㗎。最後再欣多次個景觀。單位就已經睇完啦，417尺，有露台，兩邊房，亦都有明火煮食。咁講緊全新樓嘅，啱啱就喺呢個黃金泳灘旁邊，全海景嘅。價錢絕對有驚喜嘅，有興趣聯絡翻我阿咪，66814646，66814646，唔該。